靚仔。啊！嚇，日下嘅位係咪？佢就係喺嗰邊咯，就係揾呢啲位出嚟。唔係，頭先啊，啊，就去，佢衝你就放佢啊，你呢都係斷咗嘅係咪？斷下邊嘅。啊。放架底啊，放架底你比較容易做。呢度咧唔知。啊？係輕飄好遠，冇到底啊！係啊，打大打位，啱咗。OK， 要蠢少。做魚先，睇注意睇佢哋嘅線，有冇 close 嘅？冇。飛翻到咗，睇到影咗，嗌你。good 啦。等陣你已經幫你放上高啊！哦，佢呢度阻住你發魚，真係好細條喎。冇理由啊！哦，太硬咗，順住佢。搭去，掟落去，搭去，睇下搭到，搭去。走翻落去，啊，睇到咗。下邊有。你啊，冇咁走啊你啊！你走翻落去冇魚釣得，成走得咁大咯。喂，屌啦！你扮手嘞！一上到水面冇夾硬扯，順住佢。佢嘴好薄啊！我幫你講，你唔可以啊！佢嘅嘴係好薄嘅。你又甩啦？哦，唔係魚細條喎，佢哋唔識就嗰啲力啊。我冇放鬆，又冇揮佢，啊，順住咁樣慢慢收啫。係咯，個食卡掉嘅位食。冇啊，冇崩零嘅咋。啊，打！喂，唔打到夠咯。係啦，到咗。係，嚟咗，唔嚟咗。哦，斷咗，點解磨到嘢？磨到嘢。嗯，磨呢面邊啊？斷咗，磨到嘢斷咗。攞下聽到慢慢就氣過去，我俾你過嚟呢度。我 feel 到磨到嘢咗啦。第一斷重斷咯。哇！啲面見啊！一 feel 到磨到嘢，一衝磨到。擼，終於3條啊！3條。我想話咁樣頂住我，甩魚，可能鬆到繩啊！都會啊，係鬆。嗯，因為你佢嘅嘴係好薄嘅，你中勾嘅位，佢基本就係一個大窿嘅。如果你太鬆咗係咪？佢嘅因為你嘅鐵板有重量啊，
又拉翻到個益出嚟咯。啊，你保持你嘅線係實嘅。佢係一個大窿，你吊上嚟，你注意睇一個大窿啊，好大嘅窿嚟嘅，佢裂開咗。誒，食條打條打條打條，有嘅頭先，好咗好，好咗好好好，夠。放翻去再放。你再放佢再食嘅。佢再食嘅。你幫佢鬥啱咗係，我唔計啊，啱得打掉打得位，好收線。夠。你衝，啊走你，嚟過嚟，送我半位。聽到個聲都得啊！喂，快啲！喂，做咩啊你哋？搞病爆咗。邊個病？注意自己嚇，唔好再得意啊！再得意冇呢條啊！OK。Yes。小個角走啊喂！硬魚喎，頭先我唔記得，我坐喺嗰邊，坐喺鏡頭前面，結果由心刻睇到一個罪字啫，一個罪字。再嚟，成群魚咧，嗰啲成群魚喺下邊咯，奇怪咁細條咧。你伸你過嚟，企翻中間好啦，唔好過嚟我呢度啊！小心啊！退後，人退後，唔好。啊，順意佢，唔可以兜高。啊，人退後，俾佢拉佢條。就全部咁樣嘅喎。你放低你嘅竹順字嗰個流水嚟啊！啊，你唔可以咁樣兜高。有幾衝啊！你整嘢好容易爆。收少少啫，少少啫。啊，個師姐整咯。少少啫嚇，好容易甩鈎啊！好。啱有少少，但佢日常嘅能還是夠辣嘅。哇！你興都可以用。阿嬌，你嘅嗰個剝爆咗。誒，你哋咁樣我嚟啊，慢慢嚟啊。誒，你哋一定仲要我好緊能綁 MG 嘅咧喂。師祖咁都要緊張咩？咁你嘅借我先啦嚇。邊啊？試翻你捉正我先嚇。好。來了。收，好嘅。盡情釣啦，陣間我哋翻到嚟先嚟影相啊！仲好急嚟嘅個水，嚇？嚇？幾條咗喂？兩條。你二咩？得喎。阿姨嚟，阿姨嚟。就算你剛剛咩？海類都係計嘅。